大家好啊！我推出咗個免費嘅 YouTube TradingView 課程，咁大家可以去下面嘅連結睇一睇翻呢10堂 TradingView 嘅指標課程，可以幫到你哋用一啲指標去觀察到底點入市。同一時間我亦都會有一啲限時嘅免費 Zoom 線上分享會嘅，亦都有一啲線上嘅財技課程啦，歡迎大家可以報名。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記得 WhatsApp 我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有大聲啊！今次同大家講一個超級簡單，基本上你唔需要學太多嘅投資知識都可以應用到嘅指標啊！好，咁事不宜遲啦，立即開始。大家記得 CLS 我嘅 channel， 見到我哋拍片咁勤力記得支持一下，留言下 ，OK， 撳埋個啷啷仔。咁之後有咩指標嘅資訊我會第一時間同大家講啊！好啦 ，OK， 我哋做交易嘅時候，好多時用還原最基本嘅部分最中意就係畫圖啦。OK， 求其一隻以9988為例啊，好多時候其實我哋畫圖都冇咩標準嘅，係啦，你睇網上面最多人教亦都係技術分析入面嘅畫圖，最常見就係破位啦。OK， 你會見到呢啲就係一個破位啦。好多時候我哋會將呢啲破位定做支持阻力嘅一個交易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啲交易有咩問題呢？第一就係突破咗，通常你都唔敢高追，因為大部分人都係希望喺低買 ，OK， 或者突破嘅時候再買。好多時候如果大家上網睇 YouTube channel 啦，或者一啲唔同嘅導師教學嘅話都係會教你先畫 trend line 為主嘅。OK， 何謂之 trend line 呢？好多時候我哋會3點連成一線啦，就會當呢一個 trend line 啦。OK， 以呢度為例，3點連成一線，咁好啦，呢一度就突破咗一個向下跌嘅趨勢啦。咁呢一啲圖一般有啲特別之處嘅，呢啲 trend line 一般嚟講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事後畫係好準嘅，事前畫就永遠都係差唔多噶。OK， 畫完啦，你亦都唔知喺邊度買入，所以今次同大家分享一個簡單、容易明又容易學嘅指標啊。好啦 ，OK， 我哋 remove 咗呢啲繪圖佢啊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呢一幅圖非常之簡單啦。OK， 我哋淨係留咗條60天線啫。咁我哋目標就係買升就唔買跌嘅，因為買跌對於同學仔嚟講應該係比較複雜嘅嘢嚟嘅。咁今次要介紹呢個指標叫 Lux Algo Trend Line with Break。咁你基本上撳呢度打 Trend Line，就會有噶啦 ，with break 就會有噶啦。呢個指標簡單嘅地方喺邊呢？就係佢係唔需要你畫任何線，佢就會自動幫你畫晒所有 trend line 出嚟，而且你可以好清晰咁睇到佢啲 trend line 到底喺邊度 ，OK， 而且到底佢突破咗未？好啦，嗱，呢一個 trend line break 點用呢？我哋淨係留意幾樣嘢。第一，出現咗 B 之後呢，我哋唔喺 B 嗰度做交易嘅。B 個支陰陽燭呢，一定要係出咗呢條線上面。OK， 咁當然最好係陽燭啦。咁如果你話陰燭得唔得呢？陰燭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基本上呢一個就形成咗你成個交易噶啦。止蝕一般我哋放喺5% 到7%。咁我哋以5% 為例啦，我哋睇一睇呢個交易係點做啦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呢個交易非常之簡單，就係即係升穿咗呢個 trend line 之後呢，我哋就做一個買升嘅交易。好啦，嗱，呢一個交易有咩特別呢？就係夠簡單、夠快捷。好啦，你見到繼續喺呢度跌穿咗條 trend line， 好，下一條 trend line， 好啦，又嚟多個交易嘅時機啦。你會見到呢度出咗一個 B 嘅，而呢個 B 呢 OK 就啱啱好穿咗呢一條 trend line， 咁就非常之 perfect 啊。同樣亦都係我哋嘅買入位置。好，繼續啦。你見到呢一個就稱之為唔合格啦，因為你見到佢拉翻出嚟嘅話其實冇一支燭係升穿咗嘅，好多支燭都係掂住呢一條 trend line 嘅，咁我哋係扣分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睇下一個交易啊。你會見到呢一度有兩支燭OK， 一隻係陽燭升穿，另一隻係陰燭升穿。咁由於個價格好接近啦，其實你兩支燭邊支燭買入都唔緊要嘅，但係見到呢一個 B 就代表咗佢俾我哋一個買入嘅信號啦。好啦，同樣道理，下一個交易我哋都見到呢度有一個 B 字出咗嚟啦。咁我哋呢度直接買入。咁由於佢個裂口比較高啦，咁亦都係好快止蝕咗嘅。好啦，嗱，你見到佢之後不斷升，好，而家就冇任何個 B 啦，因為亦都係最新一次嘅 B 就出現喺呢一度。好，呢一支陰燭入面，咁亦都係我哋嘅買入位置嚟嘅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呢一隻股票就係9988啦。我哋亦都可以試去用喺唔同嘅股票嘅，例如857為例啦。你會見到佢最近出現咗一個 B 嘅，亦就喺呢一度啦。咁我哋以5% 為例暫時都仲係 take profit 緊嘅。
你會見到咧一啲長期向上升嘅股票咧，佢出現嘅 B 咧會相對嚟講比較多啲，即係 break out 嘅機會比較多啲嘅。咁咧你見到呢一度又有一支燭向上突破，但係當然啦，我哋就唔係呢支燭做嘅，我哋要完整出晒去咧，我哋先會坑為一支燭。咁咧大概5% 止蝕啦，繼續咁樣拉上去。OK， 咁呢度咧又係一個入市位啦。咁呢一度咧 break 咗，咁呢度咧係一個止蝕嘅。好，見到呢度好啦，5%。OK， 咁呢度啱啱好拉過嚟，其實最尾都應該係止蝕嘅。好啦，咁呢一度我哋繼續啦 ，break 咗，然後呢一度就係嗰個出成支燭出晒去啦。咁你呢度見到我哋係一個止賺嘅。好啦，咁咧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簡單而又實際嘅策略嚟嘅，喺我哋嘅交易上面。咁咧你可以試用喺唔同嘅股票入面啦。咁當然啦，嗱呢一個咧指標咧亦都有佢嘅短處嘅，係啦。咁啱我哋講咗長處就係佢夠簡單夠方便啊嘛。咁咧如果我哋加咗 trend line 嘅話，你會見到咧特別好似呢啲中國人壽咁啦，佢 break 咗就好啦，佢長期喺60天線樓下咧，我哋就唔做交易㗎啦。但係呢個指標如果我哋 remove 咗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其實佢係比較混亂嘅，佢會不斷咁出咗 B 啦，然後又向下 break 啦，然後又向下 break 啦，又向上 break 啦，不斷左右不斷咁刮你一巴。所以咧，我哋要提示大家，當我哋用呢一個指標嘅時候咧，麻煩大家咧多啲配合一啲 trend line 去做。例如以呢一幅圖為例啊，如果咧一路你見到個趨勢都係向下喺60天線樓下嘅話咧，我哋就選擇唔做呢個交易啦。相反，呢一度配合埋 OK 我哋嘅6082 MA 啱啱好升穿上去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考慮買入啦。同樣道理拉翻去呢一度啊，咁你見到咧呢一度又係落翻去浮浮沉沉，直到佢 break 咗之後，我哋都唔買嘅。等佢升穿咗60天線之外咧，仲要陽燭係企穩咗 trend line 上面咧，我哋先會再做交易嘅。好啦，咁樣咧，你就會發現咧，勝率又好啦，同埋成個股票睇嘅方式上面咧，都會比較上清晰嘅。你就會避開咗一啲咧向下嘅情況下 ，OK， 呢啲向下嘅情況下，如果出現咗一啲向綠色上面嘅 B 咧，你亦都會避開咗一啲向下跌或者叫做不斷上上落落嘅交易嘅。OK， 咁好啦，嗱，今日咧分享呢個指標咧，分享到呢度啊。咁呢個指標咧啱咧，仲係一啲咧美股啊或者港股咧，如果你想簡單化嘅交易啦，或者你係強項於睇圖嘅，你唔係太中意睇咁多指標嘅話，呢一個指標咧好啱你用嘅。咁咧今日分享到呢度啊，如果有咩問題嘅話，記得留言俾我。OK， 我會分享更加多唔同嘅指標類別俾大家嘅。See you。